任何一樣嘢都係啊，即係咧最好初頭可能唔係好熟悉，未習慣，到你習慣咗嗰陣時候咧，最好咧就變成一個習慣啦。咁就唔使即係已經覺得好自然咁做嘅，都覺得冇乜嘢咧，變成你一個 lifestyle 咧，咁樣潛移默化變成係你個身體嘅一部分咧，咁係最好嘅。係啦，咁同今日嘅經文都有關係嘅喎。咁啊，頭先都即係喺度同大家一齊去鍛鍊嗰陣時候咧，我發現咗一樣嘢，其實用嗰個方法嚟解釋呢個咧，其實仲容易等大家明白嘅喎。咁啊咩嚟嘅咧？就係嗱，今日咧就講到馬太福音嘅6章16至18節，講到禁食嘅。咁我好快咁讀一讀俾大家聽。咁咧你就唔知道我想講乜噶啦。咁啊，但係裏邊嘅經文佢講嘅好簡單嘅嘢嚟嘅啫。咁但係咧佢深含義嘅地方喺邊度咧？我一陣間就點出等大家明清楚啲嚇。好啦，你們禁食嘅時候唔可以像假冒為善嘅人臉上帶着愁容，因為他們把臉咧弄得難看故意叫人看出他們是禁食。我實在告訴你們他們已經得了他們的賞賜。你禁食嘅時候要梳頭洗面不叫人看見你禁食來只叫你暗中的父看見。你父在暗中察看，必然報答。好啦，咁呢段咧就話咁即係呢啲經文或者係聖經嘅翻譯嚟㗎啦，都係呢啲中文字咧，其實係都幾古遠㗎喎應該係百幾年前嘅中文嚟㗎，都係白話文以前嗰個咧就仲係文言文嚟添，呢個啫都好少少白話文，但係到今日我哋用白話文講到報答賞賜即係諸如此類嗰啲咧，其實係要留心嘅唔可以直譯㗎噃。不過 anyway 咁其實佢講到一種叫禁食咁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咁喺其實好多宗教都有㗎噃禁食咩齋戒即係尤其即係回教徒基督徒天主教徒都會有禁食嘅習慣㗎噃咁咧禁食咧就好似俾人睇出咧你係一個好敬虔嘅人咁樣。咁呢度經文講到咧就話其實咧就即係禁食呢個點樣做都冇乜所謂但係你唔好故意叫人見到嘛。咁其實呢度即係第一嗰個最重要嗰個就係喂，你唔好故意咁叫人睇到係咪咁所以咧點解要故意嘅咧原來咧嗰啲人好中意吹噓自己嘅宗教行為，話俾人聽咧我好虔誠我好乜嘢㗎咁樣咁但係 well 你 show 俾人睇，咁你明唔明白嗰個宗教嘅本質咧咁喺呢度咧經文就講啦，主耶穌話 no 如果你咁做嘅話咧，你已經得到你嘅獎賞呢種獎賞咧係從人而嚟嘅獎賞。咁但係因為宗教嘅本質唔係俾人睇㗎嘛係一種心靈嘅培育啦你可以咁講簡單嚟講。咁所以咧佢係要我哋要從心而發即係暗中等你嘅父看見。咁其實即係代表咩咧？反省咯，係啦，就唔係一種行為嘅表現話俾人聽我好虔誠咁樣。咁其實呢個係即係呢段經文嘅兩個對照一個就故意叫人見到，另外一個咧就一個心靈嘅裏邊一個培育啦咁樣。咁所以咧就當我哋話講禁食嗰陣時候咧，其實係同禱告有關嘅。通常咧我哋話禁食禱告嘅咁禱告平時我哋禱告就唔會話有一種特別形式話要禁食嚟去禱告嘅咁禁食禱告係另外一種咁或者呢度簡短好簡單咁講咧，禁食同你人哋減肥禁食有冇分別嘅咧？咁梗係有分別啦
咁啊，禁食禱告咧，其實就係，well，咁其實佢可能有件事啊，需好緊張咁樣啊，即係好需要同神溝通啊，就廢寢忘餐，連飯都唔記得食。咁所以咧喺嗰個情況下嘅禁食禱告咧，就係聖經所講嘅禁食禱告啦。咁啊，換言之即係咩咧？禁食禱告咧，你係唔會覺得肚餓噶噃啊，因為咧你基本上已經忘記咗你係肚餓嘅，所以咧你不斷喺度禱告，不斷禱告啊。咁如果你嗰種禁食係捱肚餓嘅話咧，為健康嘅緣故咧，如果你感覺到肚餓嘅話咧，咁就唔係禁食噶咯喎，唔係禁食禱告啊，咁你就真係禁食啦。嗰啲咧就係diet啊，或者你想個人健康啲咁樣啊，咁所以咧就係唔同目的噶噃啊，或者係講得比較複雜啲啦。咁啊，其實頭先嗰時咧帶緊大家做一種運動嗰陣時候，我先發現，咦，其實我都可以用翻頭先我哋頭先啱啱鍛鍊嗰段時間啊，我講過啲説話或者重複一下咧，就係嗱，雖然啦，大家都叫我做師傅啊，咁其實實質上咧我都係不斷喺度學緊嘅啊。咁如果大家有留心嘅話咧大家喺呢一年喺網上咁樣嚟學習嘅話咧，其實我學多咗好多嘢嘅噃啊。咁咁就係用另外一個形式帶大家去做運動啦。咁呢個一種啦。但係咧，我對嗰個功夫就更加深切理解，尤其是今日。我諗都冇諗過咧，原來嗰個太極嘅口訣嗰5句説話就同我哋平時嗰個站樁原來係緊緊相扣嘅原來我哋平時嗰個人哋講話無影凳或者我哋叫橋馬樁就原來咧係完全體現嗰5句説話裏邊隱含嘅意思嘅。如果即係用翻頭先呢段經文講嘅話禁食，咁咧就特登即係俾人見到咁嗰種獎賞就係人嘅讚賞咁如果喺我呢個例子嚟講嘅話咧，即係話我喺度紮馬 show 俾人睇你睇我幾叻你睇我個馬幾穩咁樣。嗱呢一種咧，佢哋已經攞咗人嘅眼球咁你攞咗人嘅獎賞咧因為你嗰個重心放喺人嘅出邊你想要人嘅獎賞，咁無妨嘅冇乜所謂。咁你 show 下話哇你個裝係幾好嘅喎人哋睇到之後好羨慕咁樣。咁但係咧我哋練呢樣嘢個目標唔係俾人睇噶嘛我哋要身體健康。咁當我哋練嗰陣時候，我哋就會去問翻自己啦。究竟我呢個裝做得啱唔啱呢？係啦，咁我哋不斷去問，但係你問你唔會話俾人聽你要問噶嘛，你喺個心裏邊去揣摩，係咪？嗱呢一種呢就好似禁食禱告嗰個情況啦，就係我哋係要從內心裏邊去發掘，究竟我哋做呢個，譬如話主耶穌話，你唔可以故意話俾人聽你要暗中察看即係你要做令父暗中察看，究竟個道理喺邊度？你可能唔係好明，但係當你去做嗰時，你去慢慢去揣摩，你就會明原來我喺呢段時間，尤其是今日即係我可以同大家做嗰個見證，就係我以前係唔知嘅，師傅亦都冇講過。原來嗰個我哋嗰個樁橋馬樁，原來同嗰5句説話係雙雙緊扣嘅。原來調翻轉頭，我又明多啲嗰5句講乜嘢，而嗰5句講乜嘢，亦都將我嗰個樁調整得更加完善。哇！我諗我練呢樣嘢都練咗好多年啦。我今日先至領悟原來嗰個道理係咁深嘅咁樣。咁所以咧喺我哋嗰個練功夫我哋要有追求我哋唔係 show 俾人睇噶嘛，係咪我哋為咗我哋自己嘅健康去鍛鍊自己嘅身體，亦都跟從即係太極嘅指引，然後點樣去將自己嗰個身體嘅機能可以去improve 佢增強佢。咁同經文講嘅嘢係完全一致嘅喎即係話喂，你唔好故意俾人睇呢啲。喂，你練呢樣嘢，你要知道個重心喺邊噶嘛。咁喺呢個即係禁食咧，喺整個譬如話我哋基督教嚟講只係一種做法，仲有好多
宗教嘅行為嘅喎。咁如果我哋唔明白嗰啲宗教行為背後嘅真正目的 ，well 咁就都唔係差，因為好似我咁啊，我都要揣摩咗咁多年，計埋都有10年，練嗰個莊練咗10年，我而家今日先至領會啊，咁啊即係少少笨啊，咁但係我始終都即係有進步啊嘛，係咪啊？起碼我呢一年真係老實講，我有幾個大嘅突破添啊，咁所以。我哋追求呢種信仰又好啊，即係如果你話即係真正嘅宗教目的係咩呢？如果你發現啊我哋人生目的係從神而嚟嘅時候呢，咁你就有福啦。因為呢，其實我日日都同上帝開會嘅喎嚇，問下佢，喂，今日做咩嘢好啲呢嚇？有短嘅目標，有長期嘅目標，係啦，咁咧就。又打個比方啦嚇，我就想打個比喻就係人生咧就好似個花園咁樣嚇，裏邊有好多嘢喺度種緊，有啲咧就種得快啲，有啲嘢種得慢啲啊，就好似頭先嗰個突破咧就種咗我10年，我先至突然間醒唔過嚟，哦係喎，點解我唔識咁樣諗嘅咧？咁樣好啦，咁所以咧我哋要好好地啊，尤其是喺禱告裏邊啊，要喺上帝嗰度咧學識點樣。打理呢個花園，好好地啊！等佢隻腳又行得，隻手又強壯，又可以搬得啊！頭腦又諗得，係啦，個膊就鬆得，條腰都要鬆啊！咁令到我人生咧就更加開花結果啊嘛，係咪？唔會死氣沉沉啊！呢個就係你可以話即係簡單啲嚟講個宗教目的啦嚇。咁啊，如果你話係識即係而家睇得聖經多嘅咧。咁其實我哋係追求緊啊，更像我哋嘅天父啊，有着神嘅生命活在地上啊。因為點解咧啊？當你發現咗呢樣嘢嗰時候，呢樣嘢係永恆嘅價值，到我哋就算啊人生嘅路走完之後，都一齊帶到上天上去嘅噃啊。咁呢個 investment 啊，呢個投資梗係值得啦，係咪啊？咁所以啊，即係我用咗咁多時間去。揣摩聖經咧，都係呢個原因啊！裏邊有好多寶貴嘅事幹啊！咁就正如好似我練太極一樣啦嚇，我練咗10幾年，而家我先至發現原來嗰幾句同我個莊咁大關係。好啦，以後咧以後我再教人咧，我就會一教就教嗰5句説話先，然後先話俾你聽個莊嘅個真正用處嗱。咁我又係個become a better teacher 啊，即係我又變得一個好嘅老師啦啊！以後有學生嗰陣時候，我容易啲、快啲帶到佢明白咩點解站莊。點樣站莊得到一個啟發，所以咧你哋啲問題係特別重要嘅喎啊！即係其實好多謝，其實今日裏邊有個人問我一個問題，我先講咁多嘢嘅啫。如果佢唔問咧，我都唔會去諗住去解釋嘅喎。咁所以咧係啦，如果你聽得明嘅話咧，咁你就為你鼓掌啊！有問題嘅啊，一陣間留翻喺度，一陣間再大家長談。OK，好，下次再見，拜拜。